佢嗰個4個人添嘅。不過呢個係上機係第一格放落呢度，唔會阻到。係驚啲嘅喎，咁落去。咁啊刺激啲嘛，玩過山車都要上前嘅。千祈唔好玩過山車啊！呢個係點出嚟㗎？係㗎嘛，一個月啩。過山車嗰度冇穿窿喎，冇山窿喎，唔怕喎。有都唔怕啦，有幾好啊！唔使啲。嗱，即係望一望佢先。唔得啊！太近啦。佢部機乜都得㗎。我個 angle 嘅。小時。哦，呢個靚啊！咁啊嘛。小時唔靚咯。小時好好，1、2。我哋咪游嗰啲船河咩咁長嗰啲咩？你用閃光燈啊？即係橋河啊！好光咗啊！呢度啦嗱。開始有啲風。嗰條歌係咁嚟。嗯。啊，呢個係。得唔得？點啊你？冇嘢，我影緊相，拍緊戲。拍緊戲添。嗰時影相。古色古香咁啊！可能咩園林啊嗰啲。寫上嚟啦。都冇人得。一個啫。有兩頂帽啊！件衫。你識啊嘛，一個貼俾你啊嘛。佢唔上唔得啊！你唔可以留低啲喺上邊咯。一定影到嘅。冇人上落佢就可以停嘅，呢個幾靚啦。除非有人上咗去嘛，冇人上去就可以停。湖啦有水，有彎位啊成。佢唔知上邊有冇人嘅，除非上邊話俾佢聽冇人啦，咁你唔好上。有旅行團跟上嘅。佢話：借個膊頭嚟先啊！係影唔到。都係影唔到。影到條路，影唔到個湖。得唔得？喺度，係咯，咁咪好，咁都好啊呢個，呢個嚟。因為你望到自己影到啲咩啊嘛。你影個部鏡頭過嚟咪？我哋啲唔得㗎，你啲。阿芳喎。